Hi，我係 Elizabeth 周靈山，今次咧就教你整一個檸檬藍莓嘅 muffin。陣間你會睇到個材料嗰度咧，你會可能諗點解呢個人咁懶嘅咧？拍呢啲片竟然將啲嘢就咁放埋晒一齊咁肉酸。其實我有別有用意嘅，陣間我解釋俾你聽係咩一回事啦。而家先睇下先。乾材料方面咧，你就需要有啲中筋麵粉啦，一啲白砂糖，有個發粉。呢個係梳打粉，仲有啲鹽喺呢度嘅。跟住呢個係一個檸檬嘅皮嚟㗎，我磨咗出嚟嘅啫。濕材料方面呢都係咩嚟嘅咧？就係有個原味嘅唔係低脂嘅乳酪，即係全脂啦。咁另外有啲菜油啦，有雞蛋啦，有一個雲呢拿嘅香油啦。有可能你會需要少少牛奶嘅，呢個係全脂牛奶嚟嘅。另外咧就有啲藍莓啦，我用緊嘅咧係我自己雪藏嘅藍莓，所以你見到佢啲碎，即係有啲雪啦。你可以用新鮮都得㗎。另外咧就要需要預備一個焗muffin嘅呢啲咁嘅焗盤啦。另外就上面放啲紙杯仔落去嘅。咁其他工具方面咧，你又需要一個咁嘅 whisk 啦，一個呢啲 spatula 啲刮刀啊，好似叫做，跟住有個羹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將個乾材料處理佢先。其實點解我今次會特別將啲嘢堆埋一齊去放咧？我就知道咧，因為有好多朋友咧都係中意睇人煮嘢食，但係自己就唔會煮嘅，因為我哋覺得煮嘢食真係好難啊，又要洗又要剩。出邊咧，我成日見好多啲女仔咧買嗰啲 muffin 咧，10幾20蚊一個啦。健唔健康就另外一回事啦，但係其實唔係好抵嘅，因為真係好簡單，你喺屋企只需要好似我咁樣做咧就得㗎啦。咁我而家咧就攞個呢個 whisk 咧，將個乾材料咧全部攪勻佢嘅啫。點解要咁樣做咧？我主要就係特別要將個檸檬碎咧攪入去個麵粉嗰度，咁等佢唔使聚埋一束束嘅話咧，你睇下邊個唔好彩食嘅時候，即係食到你一束檸檬碎咧，佢就會覺得好難食。點解你個 muffin 會咁樣嘅？咁輕輕攪咗佢之後咧，我哋就處理個濕材料啦。濕材料嗰度咧，將個雲呢拿油倒落去先啦。頭先我唔倒埋咧，因為我費事。點解見到中間有一撇黑色嘅咧，令人諗起一啲唔係幾好嘅嘢，唔似食物，所以我而家先倒落去。咁跟住咧就係又係啦，攞個 whisk 咧，將全部嘢刮埋一齊，攪埋一齊嘅啫。攪到你見到啲乳酪唔再一粒粒咧，咁就得㗎啦。OK， 喺呢個階段咧，你就會見到佢係好結嘅，好似你食緊嗰啲沙律醬咁樣咧，即係嗰啲千島啊嗰啲咁嘅醬咧。我哋就唔要佢咁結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就會倒啲奶落去啦，將啲奶咧倒落去啦。點解我話有可能你會需要奶呢？因為人人買嗰個乳酪嗰個牌子都唔同，有可能你譬如唔係用緊希臘乳酪嘅話呢，一啲 natural 即係普通嗰啲乳酪呢，佢係會稀啲嘅。咁可能你出到嚟就佢根本唔會似好似沙律醬咁結呢，你就唔需要加奶啦。但係如果你用正我食譜上面寫我自己食開嗰隻乳酪呢，你就會需要啲奶去開翻稀佢。咁我而家咧就將佢攪勻翻之後咧，出到嚟個質地咧就應該我將佢筆上嚟，到佢就會咁樣滴落嚟噶啦。甚至乎咧將個碗咁樣倒即係擺側埋一邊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佢即刻射出嚟。其實佢個 texture 咧好似有啲溶咗嘅雪糕咧咁樣嘅啫。我哋就要咁樣嘅效果。濕材料搞掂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倒落去個乾材料嗰度啦。你睇到其實你而家距離完成咧已經係非常之近。基本上muffin 嘅食譜咧，你都好難會整得佢衰咗㗎。所以如果你真係成日睇人哋煮嘢食，但係自己都未試過，即係個屋企個焗爐就係發毛咁咧，不妨試下。有時自己譬如星期六日整少少嘢氹自己開心咁咧，有啲成功感咁樣，都會好開心啊！咁而家咧夾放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就會開始咧攪佢變成一個粉漿啦。記住，當濕材料放咗落去乾材料之後咧，我哋就唔能夠猛咁攪佢噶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會將個麵粉入邊嘅麵筋咧都即係釋放咗出嚟，攪咗出嚟咧叫做。咁你個 muffin 咧就會係好硬身嘅。我哋而家咧輕輕咧將佢攪一攪咧，攪到你見到佢冇晒麵粉，即係白色一嚿嚿嘅麵粉咧，咁其實已經得㗎啦。
OK，咁就已經得㗎啦。你見到佢咧變翻去頭先好似有啲沙律醬咁嘅狀態，佢會再結身啲啦。但係你將佢咁樣筆上嚟咧，好快去數3秒佢就會跌落嚟㗎啦。你就要呢種咁樣嘅 texture 嘅啫。如果你買翻我用開嗰隻乳酪咧，應該就會係我喺全香港能夠揾到唯一一隻最結身嘅乳酪噶啦。咁你就加翻我食譜俾你嗰個奶嘅份量咁就得啦。如果你係買咗其他款嘅希臘乳酪咧，有可能佢係冇我嗰隻咁結，但係又冇普通乳酪咁稀嘅話咧，你就要自己因翻個奶究竟要落幾多。可能係譬如20 ml 啊，或者係多少少啊。總之你出到嚟個 texture 咧，咁就得㗎啦，好似咁樣啦。咁而家咧就將個藍莓咧都放埋落去啦。放咗藍莓之後咧，就唔好搏命攪佢喎，如果唔係你啲藍莓咧會爛晒㗎喎。特別如果你係用新鮮嗰啲啦，將個藍莓攪咗入去之後咧，我哋就預備放落去個焗盤嗰度啦。今次咧，我會整6個先嘅，因為我自己得我同我老公2個人食咧，其實冇可能食到一打咁多。咁我就將用呢啲咁嘅雪糕羹啦，我就將佢揼落去嘅啫。你見到我唔會將嗰啲muffin杯仔咧全部放到佢滿晒嘅，因為一陣間焗嘅時候咧，佢會再升起上嚟嘅。大概你 feel 到佢即係填滿佢係好似我咁樣2/3左右咧，咁就已經得㗎啦。搞掂之後就放入去一個預熱咗嘅170度嘅焗爐，焗佢22至到25分鐘啦。篤支牙籤落去咧，你見到攞出嚟嘅時候係冇嘢係乾淨咧，咁就為之得㗎啦。個面頭咧會係大概有少少金黃色啦。今日個 muffin 咧，我就俾佢焗咗22分鐘。咁出到嚟咧，我通常就會放喺個架上面啦，涼佢15分鐘咧先食嘅。如果你即刻食嘅話咧，你會發現個 muffin 黐住張紙咧，你攞唔到佢出嚟嘅。咁我而家咧就教你一個食法咧，就係我知道啲朋友可能中意食得甜少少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喺焗嘅過程入邊加咗好多糖落去焗嘅話咧，其實就你要放多好多糖咧，先至可以食到個甜味嘅。咁通常咧，我俾我老公食咧，我自己就唔會噶啦，我就會先掃少少溶咗嘅牛油上去個面嗰度，咁咧，然後咧就將佢，我呢度有啲白砂糖，將佢咁樣咧喺上面咁樣碌下去，咁你就會見到個面頭咧有一堆糖喺度啦。呢度咁樣碌一碌咧，大概只不過係1/16嘅茶匙嘅糖嘅啫。咁你食落去亦都唔會話即係加好多卡路里或者太過唔健康啦。但係食嗰個人咧，佢就會覺得呢個 muffin 哇好夠甜味喎。因為我哋食嘢嘅時候，第一啖咧，即係你舐到嗰個味咧，就為之作準噶嘛。咁你就可以呃到食嗰個人。你焗嘅時候唔需要落咁多糖啦。當然啦，如果你覺得本身都好夠甜，你就唔需要做呢個步驟啦。只不過咧，我個老公個小朋友口味咧，佢好中意食啲甜啲嘅嘢，等我搣開佢先。我成口個糖，好軟啊！同埋咧，個藍莓咧，我今次買啲藍莓咧係酸酸地、甜甜地咧，配合落去嗰個檸檬味咧，散發出嚟成個muffin係好香啊！你一定要試下呢一個嘢。其實咧，有樣嘢我要好坦白話俾你知。話說咧，當我食甜品或者啲 baked goods 嘅時候咧，我都中意食啲轟烈啲嘅味道嘅，譬如係朱古力啊、酒啊或者咖啡啊，總之食入去個口係啵一聲爆啲味道出嚟。呢啲咁樣檸檬啊，即係生果嘅嘢咧，淡淡咁樣一個清香咧，從來我都唔算話太過中意。但係我自己呢個咧，整嘅時候，我諗到不如加啲檸檬味落去啦，等多啲味可以濃烈啲嘅時候咧，我就發覺夏天食佢其實唔錯嘅。特別有時我同我老公去啲遠啲嘅地方玩咧，譬如長洲啊、赤柱啊，你哋睇我 Facebook 都會知道我成日周圍去㗎啦。我都好中意帶1-2個呢啲嘅 muffin咧，就同佢坐響啲譬如
嗰啲叫咩水塘啊，嗰啲邊嗰度水塘嗰啲堤壩嗰度咧咁樣食咧，我發覺都幾浪漫嘅。你哋試下自己整，或者整俾女朋友食或者男朋友食啦。份量去翻 lively.com.hk 個 link，我哋下星期再見啦，拜拜。